單價萬零蚊就可以攞低我哋喺珠海呢套6米長嘅大陽台，而且望到出邊個景觀咧，仲要係好靚嘅小區園林景觀啊！我哋呢度咧係位於珠海嘅嚇，呢套142平方嘅4房2廳2衛嘅大平層啊！你睇下呢個格局，你中唔中意做到雙陽台南北通透嘅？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個廚房個位置啦。廚房出翻嚟咧就係我哋個餐廳啦。嗱，呢邊佢仲有個陽台嘅，兩邊嘅陽台都係望我哋嘅小區園林景觀，唔會靠馬路，所以咧係非常之安靜嘅。咁我哋喺入門呢個位置咧，嗱呢邊就係入門位置啦，但係入門口咧就做咗鞋櫃噶啦。咁呢邊係有間房嘅，呢間房俾你老人家住咧係冇問題嘅嚇，咁樣私密性會好好多啦。嗱，再嚟睇下我哋呢個客廳。係有成7米咁長嘅客廳啊！呢種格局你中唔中意呢？嗱，再嚟睇我哋休息區域啦。呢邊一共係有3間房，兩個廁所啦，包括一個公衛啦嚇。呢個位置呢，就呢個住喺呢度呢，就非常之清靜啦。樓下就係有嗰啲百貨商業體啦。嗱，呢個我哋嘅主人套間睇下。嗱，廁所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嚇。如果最近大家想喺珠海揾啲大面積嚟改善嘅話，可以過嚟睇下呢度嚇。單價萬零蚊喺珠海嚟講係唔算貴啊，畢竟係珠海嚇，住到咁靚嘅位置，咁靚嘅戶型啊。OK， 如果想了解或者有咩唔明白嘅話，隨時可以諮詢我啊。拜拜。